咁呢一首歌嘅第一版呢，係將第一個小節嘅節奏去重複十次啦。咁喺第12個小節呢，有個停頓位嘅。咁呢啲情況我哋自己最好就係喺心裏面數住打到第幾個小節啦。如果唔係就容易會甩咗，唔知自己打到去邊。同時都等自己去建立返一個良好嘅習慣。咁另外喺第12個小節呢，咁打完個 1 之後，咁就會停三拍啦。呢啲唔使打任何嘢嘅停頓位呢，我哋可以用返搭左腳嘅方法去幫自己去數返個拍子啦。等下一個小節嘅第一拍會打得準啲。1 2 3 4